咧，而家咧就係咁咧，我頭先咧就撳錯掣，就拍完條片啦，就話咁咧，除咗3分好熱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咧頒獎啦，當然要噔噔噔噔噔噔噔，獎牌一定要有一個㗎啦，獎牌啊！真係用㗎嚇，我有㗎嚇，真係有㗎，我真係攞個紙飛機大賽個獎牌㗎，真係自己整㗎嚇，我真係自己整㗎，睇下，我紙飛機大賽啊，我攞金牌啦，唔係銀牌啦，咁咧呢個就係我喺今次嘅紙飛機大賽贏咗啦。咁咧佢係雖然係銀啦，但係佢都係金牌嘅。即刻話俾大家睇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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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我有金牌啦！嚇！咁我哋今集唔係。今集咧，我哋講到咁多先啦，我哋下一條片翻嚟再見，拜拜。